大家好，我哋呢第二日呢就會去九份路街、十份路街同埋十份瀑布。呢個呢係個親子遊，我哋呢就選擇呢個，因為可以節省交通時間。我哋就 book 咗 trip.com 一日遊。嗰度呢有兩個時間，分別為9:15至到下午5點結束，大概130蚊。另外呢個時間呢，就係稍為晏少少，就係1:3至到夜晚8點半結束。我哋呢就揀早啲嗰團，所以我哋就揀咗呢個啦。呢個呢，晏少少嗰個呢，反而貴少少，150蚊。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喺9:3呢捷運台北車站 M3 出口嗰度集合啦。但係點知呢，我哋等咗好幾輪啦，但係都冇人喎。我哋之後呢就問咗好多人啦。原來呢，佢係喺高鐵台北站東山門嗰度集合。我哋喺呢度 M3就行過去啦，跟住我哋就搭1個鐘頭車程啦，就到咗十份瀑布。嗰度呢係台版尼加拉瀑布，好壯麗嘅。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十份路街。嗰度呢，有得放天燈同埋食午餐啦。天燈呢，有分好幾種，就係紅色呢代表健康，藍色代表事業，黃色呢代表財運，紫色代表學業，橙色代表愛情，綠色代表成功，白色代表光明，深粉紅色代表聲望，粉紅色代表幸福。有得揀，一色200蚊咯，四色250，白色350。係咯，跟住呢嗰個鋪頭職員呢，就教咗我哋擺 pose 啦，影相，跟住就教我哋放上去啦。哇，好靚喎！跟住我哋喺嗰度食咗呢雞翼包飯，冇骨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就食咗花生卷冰淇淋，入邊有啲雪糕咯，好特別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去咗九份路街。我哋呢喺十份嗰度呢搭去九份，差唔多1個鐘頭車程啦。跟住我哋活動時間係兩個半鐘頭。嗰度呢有好多嘢睇，有阿妹茶樓啦、茶樓啦。嗰度呢有得食茶點啦，好好味啦。仲有魚丸白仔，有得食啲墨魚丸、豬肉丸，以此類推啦，好好味啦，都係。仲有呢佳品餅家，嗰度買好多牛乳餅啦，唔同味道啦，例如開心果、朱古力、士多啤梨。跟住呢度呢係阿信啦，有賣杏仁片、麻薯、台灣各種美食咯，好好味啦。第二日呢就講到呢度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訂閱我哋頻道，拜拜。